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光纖論拯救光纖嘅時候啦。又係你個仆街！廿幾年都未用過寬頻㗎啦，冇用過光纖。冇用過光纖。OK。邊個救我慘啊？你冇聽錯，係廿幾年嚟都拉唔到條光纖入屋。根據探測器顯示，條喉嚟到呢一度就90度向下俯衝，沿住信號一路向西，終於俾我喺櫃桶底入邊揾到一個疑似主位嘅信號。經過初步勘探之後，條線由走廊呢一度入屋，經過天花板直入，跟住90度直插落地。個出線位應該就俾個入場電視櫃封咗，個主位就喺呢度入邊，但唔想破壞佢見光嘅結構，所以選擇喺呢個位置通櫃。大開殺戒之前，轉個細窿，插支內窺鏡入去望下，買個保險先。雪中嘅4芯電話線，29幾年前嘅產物，好大機會呢個就係被封印咗嘅主位。為咗進一步肯定我哋嘅推斷，我做翻個空氣動力測試先。塵土飛人，我肯定呢度就係主位。見到個主位啦，同我估計一樣，的確係偏右咗少少，即係咁。為咗保住個電視櫃嘅外觀，只能夠選擇喺呢邊大開殺戒。拯救呢條光纖只係時間問題啫，難我唔到嘅。搞掂，個主位終於重見天日，仲發現有條喉可以直通入房，而呢度亦都係佢最終嘅目的地，係時候落穿線帶啦。有反應啊，條喉相當暢通，搞撚掂，綁好條引線，然後拯救光纖成功啊！冚埋個主位，收工。點解對我哋咁有信心呢？因為我睇嗰啲片咧，對你嗰啲架撐啊、嗰啲技術啊好有興趣，所以我想揾嚟試下。因為我成廿幾年都未用過寬頻㗎啦，冇用過光纖。邊個救我慘啊？即係我哋而家最後都成功幫你解決到個問題啦。呢一刻有咩感受？好開心。即係未試過嘛，而家可以將會有光纖。OK。係啦，即係夢寐以求好耐啊！我恨咗好耐㗎啦。OK， 係啊，咁我哋終於都成功解決到呢個問題啦。咁最後一個問題啦，有咩想同我哋啲觀眾講呢？呢20年嚟，我有句説話一直想同你講，真係好犀利咯。OK，好多謝你先。唔好客氣，好多謝你啊，真。好 ，thank you。好，唔該曬師傅。好。光纖論嚟緊都會同大家分享更多嘅案例，下集見。